better watch out. You better not cry. You better not pout. I'm telling you why. Santa Claus is coming. 喂，你傻咗啊？你開心到癲咗啊？係啊，我開心到癲咗啊！聖誕節又嚟啦，好聖誕老人，I love you。該嚟啦，好似啲一年班咁，都 Lolo 啊、Plumie 啊，而家 out 晒㗎啦。你6年班㗎啦，好啲啦。咩喎？我啊有偶像啫嘛，我每年啊都係等呢個節日㗎咋。奶茶喎，有 party 係我請啦。好似上個禮拜先慶祝完你隻女3.08歲生日啫喎。唔係嘛，又係 party？今次唔同㗎啦，聖誕節嘅 party 更加好玩嘅。咁你會唔會請聖誕老人嚟派禮物㗎？咁就梗係會啦。好啦，咁我就去啦。咁我哋去唔去啊？你哋唔好再嘈啦，咁就不如跟我翻出啦，聖誕崇拜啊嘛。我勸咗成日㗎啦，我冇所謂嘅，睇你哋㗎咋。點解要翻聖誕崇拜先？咁係因為聖誕節嘅主角係耶穌咯。你錯，根據我呢幾年嘅剪報記錄，聖誕節嘅主角已經唔係耶穌啦。冇錯，以前啲人成日都話 Merry Christmas，但係而家已經改口話咗 Season Greetings 啦。就係因為聖誕節嘅主角係我哋，同耶穌無關㗎。都唔知有咩好過，一係就去 party，一係就去翻車，就係咁簡單。我去 party 係因為有聖誕老人㗎咋，一定係去 party，梗係啦。睇嚟我都要解釋下點解聖誕節嘅主角係耶穌。